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藍美麗嘅遊戲時間。今次係玩毛，唔知一條毛係會唔會係幾難玩嘅呢？即刻開始啊！40M 就因為我玩過一鋪嘅啫，其實咁多掣添。好難玩，係超級難玩。我唔知要玩到幾44。哎呀，得17啫，搞錯。對。Oh my god！哎呀，搞錯。我想玩條毛啫，唔使咁樣啩。哎呀！救命啊！我想試下一樣嘢啊，但係玩完呢鋪先算啦。Oh my god！但係都總算好似完成咗任務啊。好似係啦，睇下先。得52M，其實要去到幾啊？我都唔知啊，44咋？係啊，sorry。Bad is 52。咁樣都得嘅咩？哎呀，邊個啊？好煩啊！拜拜。邊個？唔使理佢。我今次要攞80幾。真係，我要攞到，起碼要攞到50幾啊！3、2、1，開始。哎呀！救命啊！搞錯。呢個係阿軒介紹我先玩嘅，其實點咁難啊！救命啊！我想死。阿軒介紹先嘅，其實，我好鍾意大 J 玩 Minecraft 啦，即是 Jason 啦。我又好鍾意阿軒介紹遊戲啦，或者嗰啲零食。跟住我鍾意茶壺去玩 Minecraft 啦，跟住阿奕呢，佢把聲就好好聽嘅，我就咁樣認為咯。因為佢把聲真係好好聽嘅，不過佢個賣相 OK 嘅。其實我諗住擺上 YouTube 嘅，但係我唔知擺唔擺好啊。哎呀，又輸咗添！救命啊！阿軒，你啲遊戲咁難玩嘅，阿軒。阿軒，我連一關都未過到啊！阿軒，俾啲力量我啊！冇啊！OK，呢隻遊戲係好煩啊！要去到幾先可以解鎖？1.8或以上先可以解鎖。OK。
嘅，我應該可以玩到。救命！救命啊！阿軒，你啲遊戲真係好難玩啊！我冇，sorry，我講錯。呢邊，麼？心形喎，幾靚，心形幾靚嘅。好啦，我嘗試。救命！係。救命！手機玩真係唔同啲。救命啊！今集就去到差唔多。今集去到呢度啦，下一集可能玩其他嘢㗎，繼續啦，繼續留意我嘅 channel 啦，拜拜。